咁另外今日咧就你帶咗有2位朋友嚟啦，新朋友嚟嘅，咁都係測一啲嘅信息啦，都會覺得佢係咪好準確咁樣？係啊，我都覺得係準確嘅，即係對佢哋嗰啲譬如性格啊、咁樣都係即係準確噶嘛，因為本身係我哋雖然識佢，但係每部機咧再咁樣講出嚟咧，就知更加明白佢嗰個即係嗰啲性格點嚟嘅。Hello Louise， 咁咧今日你係第2次嚟啦，咁啊同埋朋友一齊嚟試機添，係啦。咁上一次試機嘅時候咧，你就喺第2日就買咗部機咯喎，買一部 Healy 機。點解咁快就做決定嘅？因為之前咧都聽過呢類機嗰啲功能啦，咁我覺得好有興趣，同埋我覺得嗰啲對身體嗰啲又好啦，所以同阿朋友分享。咁啊朋友又聽到都有興趣啦，咁啊過嚟一齊聽阿 Nicky 咁啊分析啊講俾我哋聽嗰啲用法咁咯。咁嗰日咧係咪都係覺得即係講嘅説話或者係檢測出嚟嘅嘢都幾有準確咁樣？係啊，都幾準確㗎，所以我哋咧就嗰晚啊，有朋友啊，就一齊商量啊，不如試下買套機咁樣，我哋都可以覺得都幫到我哋喎，咁樣覺得。咁另外今日咧就你帶咗有2位朋友嚟啦，新朋友嚟嘅，咁都係測一啲嘅信息啦，都會覺得佢係咪好準確咁樣？係啊，我都覺得係準確嘅，即係對佢哋嗰啲譬如心理上啊、性格啊，咁樣都係好即係準確㗎嘛，因為本身係我哋雖然識佢，但係部機咧再咁樣講出嚟咧，就知更加明白佢嗰個即係嗰啲性格點嚟咁樣咯。咁呢部機咧，除咗去測之外咧，咁其實佢就可以做一啲調頻啦，咁幫我哋身體嘅狀況可能改善啦，又或者係心理嘅狀況都改善啦咁樣。咁呢個你有冇經歷到啲咩啊？用咗機大概其實我本身都有即係濕疹嘅，係今年都有啲即係手度有啲濕疹嘅。咁我試用部機咧，我覺得佢嗰個慢慢消啊，即係可能之前間唔時都有1-2粒咁，但係咧我見到個濕疹嗰個都慢慢消失咗，即係比較即係乾咗咯，冇話拗得咁犀利。但係我知係用純嗰個程式咧就會係痕嘅，咁啊初頭話痕啦，咁而家用多咗咧就即係我用多幾次咧就冇咁個身體冇咁痕。咁我頭先解釋過啦，呢個係一啲好轉反應嚟嘅，咁佢幫你排緊毒啦，所以佢會有一啲即係少少痕啊嘅現象出現啦咁樣。咁多用幾次同埋多飲水咧就好快去冇噶啦。同埋覺得初頭用嘅時候咧，個人咧好似瞓少咗，但係都精神嘅。咁而家咧即係可能我覺得調咗，我覺得個瞓覺嗰度係比較長少少，可以即係對我嚟講係可以對睡眠可以長啲咯。好，多謝你分享啊！